美男廚房信咗先講，好歡迎收睇大家美男廚房嘅信仰篇。好似好耐都冇同大家見面喎。其實唔係啊，我哋從來都冇同大家見過面先啱啊！嚇，真係有啲咁嘅事？有啊有啊。好，咁我送份見面禮俾大家。我哋今日為大家預備咗一道好美味嘅甜品。甜品都唔錯啊！而家出邊30幾度咁熱，食翻個甜品都涼翻晒啦。咁個甜品叫咩名啊？今日叫做五彩西撈。咩嘢啊？你講多次。五彩西撈。唔再 say 咯，咩嚟㗎？有冇毒㗎？食唔食得㗎？當然可以啦，如果你肯食，我諗你一定唔再 say 撈。咁神奇？好，咁首先大家睇下桌上面嘅生果先，有芒果，有藍莓，有車厘茄、奇異果同埋椰汁。佢哋每種生果嘅擺放都有特別嘅意思。咁就等我哋兩位型男同大家家庭嘅觀眾都講解一下啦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咧就放芒果先嚇，芒果咧就代表住天堂榮耀嘅天堂，因為佢係金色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咧金碧輝煌係神預備咗為人嘅地方嚇，有永遠嘅生命同埋福樂嘅地方啦。咁聖經裏面講到，城中有神嘅榮耀，城嘅光輝如同極嘅寶貴，有碧玉明如水晶。咁神咧就要擦去佢哋一切嘅眼淚，不再有死亡，亦都不再有悲哀、哭號同埋疼痛。咦？咁好嘅地方，咁係人都想去啦，係咪啊？點解冇人知道嘅？冇人知嘅原因，咪因為呢啲藍莓咯。你睇呢啲黑色嘅藍莓咧，俾人聯想到罪惡啦，因為罪惡係黑色嘅。首先我哋都放落去啦。黑色嘅污穢咧，令人覺得好不安啦，有恐懼啦，因為人咧犯咗罪啦，同神隔絕咗，產生咗好多詛咒同痛苦喎。但係我哋人咧，就算用盡任何嘅方法咧，都擺脫唔到呢啲罪嘅捆綁喎。因為聖經都有講啦，因為世人都犯小罪，虧缺咗神嘅榮耀，罪嘅工價乃是死喎。你話喺呢個時候，人係咪好絕望呢？咁我哋應該點啊？呢個時候咧，放心，唔係打波時落雨，明天滿有希望，前度由我同你創嘅。冇錯。咁我哋要落車厘茄啦。咁車厘茄咧，因為紅色啊嘛，咁紅色咧就代表耶穌嘅血。咁神愛世人，派佢嘅兒子寫十字架上面。咁救贖嘅方法咧，就要相信耶穌基督啦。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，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。同埋約翰福音裏面講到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冇錯啦。當我哋洗乾淨晒啦，咁我哋個個而家都乾乾淨淨啦。咁我哋係時候咧就落呢啲椰汁啦。因為椰汁嘅白色咧，可以帶俾人一種潔淨啦、平安嘅感覺哦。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信咗主耶穌基督咧，俾佢成為我哋嘅救主，佢嘅寶血咧就可以洗淨我哋一切嘅罪啦，遮蓋我哋所有嘅不義哦。因為聖經都有講啦，我們若認自己嘅罪，神係信實嘅，係公義嘅，必要赦免我哋一切嘅罪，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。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，心裏叫他從死裏復活咧，就必得救啦。咁落完椰汁之後，4色啫喎。達神，係。你係咪色盲㗎？最後嘅當然係我哋呢種綠色，又代表自然嘅奇異果啦。放埋上面就 perfect 晒啦，因為佢咧代表新生命哦，好似綠色嘅植物咁樣樣。縱然咧面對風吹雨打都好，只要有耶穌喺裏邊咧，我哋大家都會充滿生氣啦，亦都有豐盛嘅生命力嘅。因為經上面記住，神睇一切嘅都係好嘅，有早上，有晚上，呢個係第6日。係啦。
冇錯，冇錯啦，一睇到咧就知道我哋個五彩四撈咧係一定超好味㗎啦。咁你應該明白到點解我哋五彩四撈，為咗證明俾大家各位現場觀眾睇，我哋現場就揾一位美女嚟試下啦。好啊好啊，我哋周圍揾下個美女先。好啊。誒，喂，美女，誒過嚟。事啊？我哋整咗個甜品啊，需要個美女幫你試一試下。好似好好味咁喎。嚟。點啊點啊？點啊？啊，超美味啊！咁仲再 say 唔 say 撈啊？我唔再 say 啦，一定要 say yes 啊！都話冇呃你㗎啦，美男廚房信咗先講。